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馬友。呢一對係 Mostro 呢一對波鞋係 inspired by 釘鞋同埋滑水鞋。我喺度諗緊，我究竟應該着邊隻顏色去佢哋嘅 pop-up store？藍色定係黃色？黑白色？黑色？我決定着白色。Let's go！ 我哋嚟到 Puma 位於波鞋街第一次嘅 Sneaker Box 概念店。今次呢度咧有一個 Grocery 同埋 Puma 嘅 crossover。見唔到成間鋪都係綠色嘅 Grocery 同埋 Puma 最新嘅 crossover， 整咗呢一個水洗綠色嘅 Speed Cap， 咁樣襯 Mostro 都幾靚啊！我覺得幾中意喎。呢一個咧就係今日嘅大佬，佢嘅特別之處係佢係一隻水洗嘅綠色，佢有一種好似紮染咁樣嘅效果，做舊嘅感覺，超級限量㗎呢對，得呢度有㗎咋。我想講呢一對 Mary Jane 嘅 Mostro 好靚，我都係第一次見，佢仲要係咁樣燒咁樣勁靚，唔知有冇男裝 size 咧？呢個男裝嚟㗎，大40號腳嘅男仔就可以着啦。我想講呢啲顏色嘅 Speed Cap 咧，我係未見過㗎咯，呢幾個色都好靚咯，我覺得粉紅色都好靚，我第一次見。我係由紅色同黑色咧一出嘅時候咧，我已經擁有呢兩隻色啦，我係好中意成日着嘅。今日佢哋有啲唔同嘅 print 可以 customize 喺件 T-shirt 上面。香港旺角 Grocery 同 Puma 嘅 collab Nelson Street 15號特別版嚟嘅，呢個就決定咗個位置啦。今日有咩雪糕啊？今日我哋有薑汁豆腐花啦、biscoff 啦、pistachio。最中意有啲咬口嘅雪糕。我上咗車先知，原來佢每一對都係人手染嘅，全部都係，所以每一對都有少少唔一樣。哇！